乜都唔講，亦都唔想講，我覺得佢係女仔，好嘛？屌你，咁所以冇撚扮紳我想士啊！講，屌你老味誒，我唔撚係扮紳士，你唔好同我講呢啲廢話，你收聲先啦。你聽你就聽啦，唔好咁多啲啦，同我好嘛？你要入嚟聽嘢嘅就唔好咁多嘢講，OK？你扮嘢啊！老母臭閪，我揾你出嚟煎你老母臭閪兩包，同你講。唉，我睬你都傻。唉，唔好屌啦！喂，真係唔好屌！喂喂，真係唔好屌！其實你唔而家都係好講咁多廢話啦。其實我唔需要同你解釋噶，講真，我唔使同你解釋噶。我做咩要同你解釋啫？我俾你入嚟都算係咁噶啦。問陣先，點解我要同佢 say sorry 先？我唔會噶，我真係唔會噶。金剛狼，你明唔明啊？不如咁啦，金剛狼，你有乜嘢叫師風直接揾 Angus 啦，好冇？唔係咯。你哋全部有人有啲乜嘢嘅話，你叫師風直接同 Angus 講啦。點解要你哋出面呢？即係我都冇出聲，點解師風唔可以自己直接揾 Angus 講呢？咁大個人係咪啊？即係有咩咪慢慢講咯。你哋又要即係鋪動態啊，呢啲其實我唔知你哋做乜嘢啦。但係你哋又要改頭像嗰啲，其實對我哋嚟講，我覺得唔好對我哋啊，即係對任何人嚟講，其實冇意思咯。你師風你想解決問題，你直接叫師風揾 Angus 咪得咯，係咪啊？唔係我明啊，但係你哋而家咁樣問，其實問得啲乜嘢咧？即係佢同你哋解釋，我又覺得佢冇必要同你哋解釋。如果師風覺得有啲乜嘢問題，咪師風直接揾 Angus 咯，係咪？就係咁簡單咯。乜？呢啲嘢唔使同你解釋啦。唔係啊，唔係。但係你係咪師風你又唔好咁鳩屎。但係金剛狼不如咁啦，講真，即係嗱，我哋講真，我哋真係旁觀者。咁如果師風有啲咩嘅，可以真係三開肉面約出嚟講。但係 Angus 你真係唔好鳩屎，我好憎人做呢啲嘢啊！講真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你直接嚟揾我啦，老老實實。係啦，即係金剛狼。即係啊！喺個 app 度嘈冇意思啊！呢啲你一係如果同張敬軒要揾 Angus 咧，就直接叫埋師風出去揾 Angus 就處理，就唔好喺個 game 度屌嚟屌去。都唔關張敬軒事，單嘢咧係得我同阿師風兩個人。嗱，老老實實，你要問我每條問題，我冇必要答你，我冇必要答你哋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想知點解我唔係好明喎，但係咧，你。即係你講到話你品味又咁差，但係你又可以屌人哋10幾鑊。但係你聽我講先，阿軒仔，嗱，你之前叫同過去喺埋一齊噶嘛？咁我唔知你嗰陣時點解要咁樣話佢啊，定呢樣嗰樣，但係我就唔係你，我都唔會講佢啲咩要特別要點樣話俾你哋聽，好嘛？因為你唔好話咩扮唔扮紳士啊，呢啲嘢咧你都知，如果佢好傷心，我仲要咁樣講咧，我自己就做唔出。你做得出嘅嘢，我就未必做得出。如果佢有咩叫佢過嚟揾我 ，OK， 我唔介意嘅，因為感情都係兩個人嘅事，係咪？你聽我講，感情我都係嘅。唔係，你聽我先。但係我有軒仔，你聽我講先。係。係啦，所以你聽我講，我都話呢件事都係我唔啱，我講咗好多次。但係咧，你問我感情嗰方面，你話要點樣要咩勉強，定係要我同佢 say sorry， 我就覺得冇呢個必要，因為當中有好多嘢咧，我諗佢哋都冇同你，唔係佢都冇同你哋講，但我都冇必要同你哋講，好冇？係啦，冇錯啦。但我唔想你聽一邊，佢聽一邊咁樣，其實冇意思，好冇？咁但係我冇理由要咁樣講噶嘛，你明唔明？大家又要我聽埋我嗰邊，大佬，中間位係點啊，大佬？冇嘅感情有啊有，冇啊冇，講真係咪先？呢啲嘢冇話咩要，即係你會唔會分手同人講對唔住嗰啲嘢，或者咩唔好意思 say sorry， 應該好少人會有呢啲嘢噶嘛，係咪啊？分冇得解嘅喎。你會唔會同人講 say sorry 先？金剛狼，你拍咗sorry 對唔住，好對唔住噶嘛？你其實咁講啦，咁講唔好話拍唔拍緊拖啦。你問我算唔算拍拖？其實我唔算。其實佢都同人講㗎，佢話我同佢一齊嘅時候，我講到明話咩啊？
試下就我唔負責任㗎。佢係咁樣話，同人講話，我係咁講㗎喎。咁既然我講得出呢啲説話，你怪我咩啊？佢真係咁周圍同人講㗎。佢話 Angus 同我講話，佢唔會負責任㗎，乜乜乜。一開頭已經咁同我講。咁若然我係咁樣同你講，即係我表明來意啦。咁你憑咩要我同你講對唔住？其實我冇承認過關係㗎。嗱，老老實實，大家坐低咁金剛狼，講唔好講到有啲嘢咧，就真係唔，其實我諗你哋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佢真係冇乜必要同你講咯。講真，即係我諗佢就算要解釋，都淨係要同我解釋咯。你明唔明啊？嗱，我知你哋係 friend，你想入嚟叫做問清楚個明白，呢個我體諒你哋。嗯。乜嗱？即係嗱，唔好咁樣咁衰講到。佢始終係女仔，我覺得呢樣嘢就係咁樣，好冇？唔係佢其實等先，佢依家係咪覺得我仲同佢有關係先？係。嗱，佢做嘅行為我就唔覺得蠢，佢嘅行為我真係唔覺得蠢。你問我佢醒唔醒目咧，我就唔知道，但係佢就唔係蠢，因為有太多嘢我都唔會講，好冇？我哋都唔想講。冇轉花話啦，係咪 Hello 喺度你先轉花話？老實講，蝦條咪講咯。我度都係咁講㗎，唔係其實應該咁講，我冇出過一句任何聲，即係唔好話 Hello 信唔信啦。其實你哋自己可以睇到件事到依家去到咁，都仲仍然都係咁，咁我唔使講咩啦，係咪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唔係我哋唔係唔需要拆散你哋同 Hello 咪唔係，你係拆散唔到，即係你哋要做乜嘢都想點都唔緊要。我唔知你哋個來意嘅目的，你想話俾我聽，你想我應該點做？你嗰個 say sorry，我就100%唔會，但係你叫我同我講清楚，我 OK 冇問題，好嘛？因為咧，嗱等先，因為呢樣嘢，大家大人，我就唔同師風嗰個年紀，可能叫我唔會計較㗎。佢要做乜嘢我都唔計較，我亦都可以唔講任何嘢，等你哋聽佢自己一個去表述都得，冇問題。因為呢件事點都係我唔啱嘅，我講咗㗎啦，我都承認我自己唔啱。但係你要我同佢講咩 say sorry 啊咩，其實佢自己都講到明。要講到話係咩？大家不負責任啊！咁既然佢要 get 到，咁佢仲要有咩後果啊？我唔明白喎。即係你唔可以捆綁我一定要同佢喺埋一齊噶嘛？啊，係啦，其實所以我就同你講，其實我唔使同你哋講。總之，但係我就覺得我講咗噶啦，呢件事咧我就唔啱，我講咗好多次。咁你要想佢，你可以叫佢嚟揾我，好冇？因為佢有咁多嘢，嗱話俾你聽，佢要一個人講得明白嘅，都係得我嘅啫。咁應該點啊？唔使幫我講，真係唔使幫我講，因為可能你講佢嗰種接受程度，覺得可能我要將我嘅嘢將佢嘅嘢周圍同你哋講，而我明唔明啊？唔使，你叫佢嗱，佢係咪唔敢面對我先？佢係咪覺得佢講嘅嘢大部分唔係事實先？嗱，除非佢講嘅嘢大部分佢覺得唔係事實，所以佢唔夠膽面對我。喂，金剛狼，唔好嘈啊，唔好嘥時間啦。冇錯。嗱，如果你真係咁客觀可以咁講嘅，我就唔緊要。但係我覺得我自己親口講就 OK 啲。
得啦，金剛狼，唔係金剛狼，你講真啦，有咩直接叫師風揾 Angus 啊？屌你嘥鳩氣，講真，睇你哋視野，依家屌你 Angus 都係一個撲街冚家產人渣，冇用，你屌佢都冇用嘅，佢都係繼續同你賴皮，係咪先？咁屌你老味閪，你都知道個事實，咁一係咧嗱，你真係唔滿意嘅，1號3號唔滿意嘅，直接就叫師風，直接揾 Angus，你喺度屌佢冇意思，大家嘥時間其他。唔使嗱，你聽我講。金剛狼，你唔使同佢講咁多啦。金剛狼，你直接真係叫師風揾 Angus OK 㗎，係咪？佢兩個有啲乜嘢，咪佢兩個自己插電咯。除非佢覺得佢講個嘢好多都唔係事實，佢唔夠膽面對我。唔係，唔好講其他廢話啦。Angus 嗱，你依家都唔好講廢話，金剛狼走啦。你其他人喺度咁多人喺度食花生，屌你越嚟越多人知呢啲嘢，咪仲衰。直接揾 Angus 咯。唔係接唔接受到啊？你有冇？其實講真，金剛狼啊，我唔知你知道幾多嘢，亦都你淨係你自己都識得講話，你聽到師風係一面啫嘛，你冇聽其他人講過噶嘛，係咪？你亦都係而家今次你係衝住 Angus， 你係基本上你都唔係想講道理嘅，基本上。咁點解佢要同你哋解釋先？佢有乜嘢同我同師風講咪得咯？係咪啊？點解要你哋出面咧？我唔明喎，講真。你記者嚟喎。其實好簡單啦。你叫佢入嚟啦。而家金剛狼就係要攬師風，而家就係要 Angus 俾交代就咁簡單咯。我冇交代。會好啲啊？我冇交代啊。咁你喺度做咩啊？係啊。咁而家我同我兄弟一齊啊，就咁簡單咯。唔係咁，唔係成件事就唔關 Hello 事，你唔好對 Hello 咁。哦，咁 Angus 係撲街，咁你哋要打要殺都係直接揾 Angus 咯，就唔關。你直接咧叫師風入嚟揾我啦。嗱，等先，你直接叫師風入嚟，因為咧，除非佢覺得佢講嘅嘢唔係事實，或者佢冇將事實嘅真相講晒出嚟。如果唔係，佢唔會唔夠膽面對我噶。你好簡單，你係人嚟噶嘛，金剛狼。如果真係要咁覺得件事我錯得咁交關，佢係全部都冇錯嘅話，點解佢唔夠膽入嚟同我面對呢件事，同我講清楚，而淨係喺周邊圍講，而唔同我一個人講，好嘛？因為你就叫佢入嚟，你直接叫佢入嚟講啦。因為感情呢啲嘢咧，第三者係唔能夠插手。喂，你熄咪咩意思？係咪表示不滿啊？咁啦，4點幾啦，好冇？嗱，冇嘢嘅話咧，就係咁先噶啦。喂，做咩走咗佢？點啊，軒仔，你有冇咩想發表下？冇啊，聽緊你個人渣講嘢啫嘛。有咩其實冇啊，你其實唔使同你解釋啦。即係你唔需要同我哋解釋。咁其實基本上我繼續都唔知你哋入嚟做咩。講真，大家自己生活。我繼續放下啲對話出嚟，我都唔需要同你解釋。你中意啦，不嬲都係咁噶啦，不嬲放晒出嚟，你再炒冷飯都冇意思。都得，冇問題。講真。我唔係態度有問題，你直接叫佢入嚟同我講，因為我唔需要同你哋解釋，唔關我態唔態度事啊！我唔使同你哋任何人解釋噶，講真，啱啱金剛狼係咪先？不如咁啦，走啦，真係走啦。其實我一早冇揾佢噶啦，已經唔關吹唔吹巴士啊，係你叫佢有咩，你叫佢有咩入嚟揾我啦。咁佢唔係咪先？唔使㗎，我單對單同佢對話嘅。
係咩？但係佢 delete 晒我啲嘢先嘅喎。唔係我封鎖晒佢啲嘢先㗎，佢 delete 咗我啲嘢啊，其他嘢先㗎，delete 我好友先㗎，全部都係佢 delete 先嘅，唔係我封佢，唔係我乜都唔係我做先嘅呢啲嘢，所以又唔啱啦件事。係佢自己，你問下佢啦，佢自己 delete 我先㗎，無啦啦 delete 完我之後，即係依家又話我點啊？好難做喎呢件事。我唔想講太多。總之就你係咪事實？你可以信金剛狼，你聽我講，你真係可以信晒嘅，你真係可以信晒嘅，好冇？唔使講邏輯㗎，好似啱啱嗰單嘢一講出嚟，第一單我已經知唔係啦。話咩？我要封鎖晒佢，我咩係佢 delete 我好友，咩都係佢呢啲佢搞先嘅，全部都係唔好覺得咩。我叫我食完人之後，我又要封鎖佢，即刻當佢陌路人呢樣嗰樣先得㗎，大佬。唔解釋啊！我唔想解釋啊！有冇解釋啊？唔使解釋啦！佢中意講乜，我都話佢要講乜，咪冇所謂咯。你問下佢係咪先？你轉個頭你自己去問佢啦。如果佢話唔係嘅，你再入嚟揾我，我隨時歡迎你入嚟。走咯！要師傅入嚟，其實你又係前邏輯打後邏輯，又其實你都係想食花生啫。即係又話咩唔好叫師傅入嚟咩？你可以邀佢入嚟，你走咯。你邀佢入嚟，你哋唔走咧，我就逐個踢。我講到明，我就真係冇所謂。你邀佢入嚟啦，唔好搞咁多嘢啦。我等佢入嚟啊！要未啊？啱啦，咁師傅喺度啦，你哋可以出去啦。
嚇？喂，你做咩同我代言啊？你話要阿師峰入嚟同佢講啊嘛？之後咧？佢話冇一齊過。我唔承認㗎。嚇？得啦，而你家師傅同人講啊嘛？喺度啦，你哋係咪可以行得？嗰下話咩事？講下話咩事係一齊係即係點啊？唔係，等先，你同人哋你唔好嘈住。講㗎嘛？你話我同你一齊之前同你講話，我唔會負責任㗎嘛？你表明來意㗎嘛？即係點啊？咩唔會負責任啊？哦，依家又扮唔知？咩叫唔會負責任啊？你呢個人真係得啦又，同我講過。金剛狼，你交代咗未先？我想問下。嚇？你冇咯？你講話即係你話試下一齊，跟住你又講，即係你話一齊係你講嘅喎，你講先嘅喎。不如咁講啦。你出去先。我想我唔識點講嘢， Hello 你喺度係咁講咁多嘢喺度，唔好同我一直喺度講咁多廢話。氹我。唔好同我講咁多廢話。啱啦，冇錯。你哋全部出去。